鞋係正常嘅，佢嗰啲肉咧又唔會話咬落去死死實實咁樣，唔算太辣。有啲可以煮到好辣㗎，即係呢一味餸咧辣啲，我哋都接受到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又係中山八路啊。嗱，話說上次咧就同老婆買咗2個冷氣機啦，我安裝好晒，一切都好順利啊。咁但係老婆咧就即係我真係講佢唔服，佢話：點解冇發票嘅？跟住佢又話：好似當日訂嘅時候咧，同嚟嗰個貨好似係有少少唔同喎。咁咪帶住好多疑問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又去翻嗰個賣冷氣機嗰度睇下佢，然之後咧就再上樓上飲茶，唔係應該係上樓上飲茶，飲完茶再落樓下睇下佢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就冇問題，係佢多餘嘅啫嚇。廣州一日要落幾多場雨咧，真係唔知嘅。超級大雨嘅先頭，跟住又停咗啦。我睇上一集嘅觀眾應該都留意到咧，我喺順德嗰度咧，其實如果你哋細心係可以見到個天咧，由狂風暴雨就變翻到出太陽嘅，好犀利嘅。而家最刺激啊！今日算好，而家呢個時間算好，唔算好大嘅太陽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嗰啲熱氣一蒸翻上嚟咧，好刺激㗎。咁至於我哋咧，今日繼續嚟呢度飲茶嚇。好似上次仲有一間未食過，今次食埋佢，唔係川菜喎。錯啦，就係呢度。哇！嗰電梯仲多人過去寫字樓嗰啲電梯啊，滿晒。天氣熱啊，加埋落雨咁啊，好多街坊啊話呢度已經要排隊啦，要等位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前邊嗰間仲有一間未食過，食埋佢咁啊，呢度成層都食過晒啦，應該係啊。成層我哋。呢個上次經過已經留意咗㗎啦，魷魚鬚又得啊，鐵板生腸啊，好多嘢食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多人到個都有得飲茶。即係食點心啦，又或者點餸嘅。我諗都冇邊間抵食喎。呢間好抵食。係啊。好耐未見過咁。我哋唔好食點心，點餸啦。和樂福盛樓，好複雜個名。咁佢全天茶市嘅。然之後呢個時段都係咁啊，點心咧4.8折。下午茶4.5折，星期6日7.8折。另外仲有涼瓜38蚊，呢個嫌貴啊，呢個平啊。白灼基維蝦半斤29蚊啊，又或者鮑魚8蚊8。點心就呢邊呢啲咯，咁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㗎啦嚇。食點餸，帶子7蚊8啫喎，話仲平過我哋去市場買，平唔過10蚊6隻嗰日，但係呢度係煮埋嘅，抵食啊！唔係啊，5蚊一隻。係啊，番禺5蚊一隻咯。真係，咁你煮埋。嗰日係特價先至咁平嘅啫，賣完賣剩。鉗魚36蚊，扇貝19蚊8有6隻，抵食。呢度唔使啊，隻筍殼魚貴啲㗎，88。係啊，佢寫住佢係咁嘅價錢，係咁嘅價錢啊，唔使分特唔特價，點2味咁嘅，競爭非常之大啊！邊魚又有清蒸48蚊，禾花魚都有啊，好耐未見過，禾花雀佢食過。雖然話競爭大，但係4間茶樓都坐滿。仲有呢個椒鹽可龍，佢嗰啲菜式幾有新意喎，唔係又係一睇就知係咩味嗰種啦。白鯧魚應該係倉魚嚟嘅，佢寫錯咗28蚊3條，仲可以香煎或椒鹽添。呢邊就係一啲斬料啫，脆皮燒鵝黃33蚊嚟，我哋打算叫佢豉油雞33蚊半隻，好耐未食過豉油雞嘅。乳鴿26蚊8，叉燒啊、燒排骨各種都有喎，白切豬脷都有喎，32蚊一粒。佢哋呢度都係以平價著稱，都係一啲家常菜。小炒黃牛肉29蚊8，生炒骨29蚊8，牛肉滑蛋29蚊8，哇！
牛尖牛肉29蚊8，真平真平。呢、個都係29蚊8，椒鹽魷魚須，抵食。睇咗啦，我哋食咩啊？燒鵝，唔係豉油雞，半隻係嘛？你睇先。仲有咩想食啊？仲有哇！呢度仲有好多喎，唔慢慢讀啊，大家自己排睇嘅。如果要讀嘅有排讀嘅，大多數特價嗰啲啊，好似啲26蚊8或29蚊8，好耐未見過呢個價。係啊，好耐未見過呢個價錢。然之後咧，佢仲要唔需要話特價一份一份咁搭嘅。呢個係20年前嘅價。係啊，20年前嘅價。咁如果炒米粉仲要19蚊8添，真係不得了。20幾年前嗰個價。遠啊！競爭大咧，最着數就係我哋啲一道餸啊送咗上嚟嘅，就係呢個豉油雞，幾靚喎！哇，無從下手啊！我哋中意食邊嚿先啊？雞胸肉都係唔錯，因為食豉油雞咧，雞胸肉咧唔會鞋就最好。兩個。即係食飯好少食豉油雞，好少餐廳做得好嘅，都係做翻白切雞。30幾蚊啊！係啊，30幾蚊㗎喎。係啊，30幾蚊啊！可以個玫瑰露酒好香，即係嗰啲豉油喎下邊。就算我食呢嚿咧雞胸，鞋係正常嘅，佢啲肉咧又唔會話咬落去死死實實咁樣，同埋個皮係幾脆嘅，佢唔係嗰種好霉嗰種皮嘅。因為食雞通常都係呢幾個考點啊，可以講係雞皮要脆啊。咁啊豉油雞咧，豉油咧就唔好鹹過頭，但係又夠香，咁樣嘅豉油雞咧就最好食啦。加埋個價錢有得上啊！你又適中嚇，有得上咩啊？有個碗飯咁大一碗。大家中意食豉油雞多定係白斬雞多？有時候咧，遊客咧嗰啲豉油甜地。唔係咁容易接受到白斬雞嘅，係嘛？呢種係好多人。豉油雞基本上都係會做到全熟。翻到嚟又想試下豉油雞，或者廣州嗰啲雞啊，好似白切雞或者豉油雞點咧？街坊飯你有未有信心去試白切雞？咁我可以試下呢個，呢個幾好。我以前咧應該讀初中嗰陣啊，未中意食雞嘅，咁跟住開始中意食雞咧，就係從豉油雞開始嘅，同埋手撕雞咯。中慣咗流，性價比高，佢呢係半隻嚟嘅，同埋都唔算太肥嘅。哇！如果住附近啊，係咯，唔好鬼煮飯。住附近唔使煮飯啦。佢嗰啲餸咧好抵食啊，20-30蚊一個。同埋又唔使特價搭正價喎。我哋先頭嚟嘅時候都仲有位，而家滿座啦已經。豉油雞係。好耐未食過個咁好嘅豉油雞，應該咁講啦。你要考慮埋個價錢嘅，即係貴過佢咧，比佢要好咧，都唔係冇。但係啲街坊飯堂住喺附近就唔使返屋企煮飯，有道理。乜嘢？80蚊，哇！未計茶位，未計飯，即係100蚊到啦。接嚟到呢個。仲抵過飲茶。呢個叫牛尖牛肉啊！咁多人啊，哇！張台已經擺到滿啦。擺埋啲啦要。呢個係牛尖牛肉咯，叫佢咧就諗住酸酸甜甜同埋啲蔬菜。呢個19蚊、18蚊定19蚊？牛尖咧就酸酸甜甜嘅。仲要擺埋。咁佢係醃製過嘅，配埋牛個好啊！我好中意攞呢個嚟送飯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多咗啲芹菜，咁但係要考慮埋一樣嘢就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20幾蚊咯，29蚊好似係。係啊，呢個冇寫。好食，好酸酸甜甜，有少少辣。佢仲有啲木耳喺度點綴下，仲有芹菜，芹菜仲要處理得幾好嘅。呢個我哋好中意食，酸酸辣辣。係。佢咁樣咧就借來控制成本咧，咩成盤俾晒啲咩？第二個咧都唔會話
其他配料係冇嘅，為咗慳錢，咁買咗仲有啲木耳擺下盤。唔係啊，咁樣係得㗎。兩個人你唔使話專門點一個炒菜，係啊，食唔晒一碟菜咁樣。少少蔬菜咪好。啲牛肉就肯定係呢種肉片嚟嘅。酸酸麻麻呢個。廣州人就好中意食雞嘅，咁你中意食邊個部位咧？其實我係中意食雞胸嘅，試下雞髀。喺我哋心目中咧，呢種已經算全熟㗎啦。點換啲豉油？真係我哋經過門口睇見，仲以為喺度等位。不過咧，確實係當時唔係等位。不過確實，如果再晏啲咧，就真係要等位嘅。但係食飯係應該係5點先有嘅。係。下午茶，我哋嗰日就下午茶走嚟。哦。一人20幾蚊啫。一人20幾蚊飲下午茶。咁啊，嗰日飲茶，今日熟飯。雞髀呢部分都好滑，呢個豉油雞非常好，非常非常好，啲米都唔差。你唔好諗佢啲酒油。真係咁好食先至要白飯。其實夜晚我哋大家有留意下咧，我哋多咗飲茶，少咗食白飯。好肥嗰個。但夜晚唔想食咁多，咁但係咧真好食。嚟到呢個19蚊喎。10幾蚊，18蚊。18蚊啫嘛。係。咩魚仔？我哋點餸會盡量避翻開啲有可能預製嗰啲嘅，盡量。佢冇沙嘅，啲養得夠時間。第二咧，攞少少紫蘇鹽，唔算太辣。有啲可以煮到好辣㗎，即係呢一味餸咧，辣啲我哋都接受到。但最好咧就可以唔使好辣咯。上次我哋去到陽江嗰度就食過幾辣下啦。廣州仲平過陽江嘅。係啊。嗰個產處都係最處。冇錯，產處不如最處。可能一打完就即刻運過嚟廣州，咁廣州有咁嘅消費能力。係啊，即係你都冇諗住哇喺個鄉下啲樓價平，但係其實佢物價唔一定平喎呢度。佢啲紫蘇用得幾好嘅，好香啊！10零蚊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紫蘇？紫蘇有幾種食法嘅。第一個熱嘅攞嚟炒餸，第二個咧攞嚟包嗰啲韓式烤肉啊。兩個都好食。都好食，同埋佢芡打得幾好，要有芡嘅，但係咧又唔係嗰種一劈糊嗰種咯。好嘢味，10幾蚊啊！如果你係有啲酒樓，一般都30。起碼啦，呢個。起碼都要30。呢度真係。佢呢度咁多間一齊，競爭大啊嘛。食到一半又同大家講個古仔嘅。咁啊，今日咧睇社交媒體嘅，睇見有呢個榜，我哋好中意睇呢啲榜嘅。咁咧就睇下有冇廣州嘛，咁係冇嘅。呢個榜係咩？亞洲城市國際化指數2025，哇！香港勁喎，係第1喎。咁仲勁過新加坡啦，0.2分。咁喺呢度我哋係見唔到有深圳啦，內地城市係會見到有上海咯。吉隆坡會有。吉隆坡有，上海高過吉隆坡。你睇下去吉隆坡就知啦。不過咧就咁嘅，佢呢個榜咧係信報做嘅，信報係香港嘅報紙嚟嘅，咁佢評香港高分啲都好正常咯，即係好似 TVB 評視帝咁，你唔會評咗 ViuTV 嗰個做視帝噶嘛，係咪先？唔通佢跳水叻咩？喺呢個表度咧，其實我哋淨係去過2個城市咧，咁香港梗係去得最多啊，確實真係好多洋人。國際化指數喎，咁咧曼谷去過，不過好耐未去過啦，都係好多洋人嘅。吉隆坡都去過，喺我心目中，吉隆坡外國人多定係香港外國人多咧？冇得咁比，香港算去得比較多，但吉隆坡就係近期去過一次。不過上次去吉隆坡咧，喺嗰個武吉免登嗰度啊，確實咧真係好多外國人嘅。咁啊，我哋都驚訝，即係其實我哋咧係覺得廣州有好多嘢已經做得好好嘅，但係咧真係即係喺嗰度可以明顯睇到差距咯。即使同香港對比都好啦嚇，個差距非常非常之明顯。即係講國際化呢度啊，
廣州咧而家叫做疫情之後嗰啲簽證易咗咧，先多翻多少外國人嘅咋。咁你話唔係嘅話，點同香港人比？我早幾日咧睇一個博主，佢喺東京，但係佢咧係英國人嚟嘅，但係佢廣東話咧就同我一模一樣嘅，好鬼勁啊！講明咧國際化城市，當去到某一日，我哋廣州嗰啲洋人，無論佢係咩膚色都好啦嚇，嗰啲廣東話咧有得好似我咁咧，就叫國際化，我係咁認為。係香港咪就係咁咯，係啊，就係應該係咁，無論佢係咩膚色嘅。咁至於廣州咧，有好多膚色咧都係非裔人士嚟嘅。不過咧，我繼續都仲提出個疑問，就係2025年都未過完，佢點樣評2025年咧？咁同埋點解呢度會冇澳門咧？澳門都好多外國人啦。唔係。哦，唔係，佢係有好多唔同嘅指標嘅，我知道。澳門嗰個機場嚇。你去澳門去馬來西亞都去唔到。澳門去馬來西亞去到，好似係嘛？就係因為去唔到，我哋先至走翻嚟廣州啫嘛。本來嗰度都可以去到。咁啊，香港機場就唔同啦嚇，去邊都得㗎。我諗我哋觀眾深有體會啊，包括我表弟喺加拿大多倫多嘅，佢如果要翻嚟廣州咧，佢都係先飛香港，再轉機嘅。最低啊嘛。咁啊，香港啲白切雞冇廣州咁好食咯，冇得咁地啊嚇。香港大把好，冇深圳喎，比較意外。咁啊先頭嗰個社交媒體下邊好多人都評論嘅，佢話其實深圳唔算多外國嘅。咁啊係咪我唔知啊，我未去過深圳，但係對比香港就一定唔夠多。嗱呢個唔使睇嘅。多唔多冇所謂嘅，最緊要賺到錢得。係咁嘅，7個維度去評分。香港喺商業與經濟評分最高，高過新加坡，正係因為咁咧，所以佢排名咗第一。但喺創新與創意同埋文化互動咧就差啲啦。咁啊好彩，第一嗰個咧水平好高。商業與經濟講國際化喎，深圳咧只不過係一個中國嘅大城市，喺國際上仲有啲距離。嗱，最簡單個大使館都唔夠廣州多啦，係咪先？省城咁啊唔同。佢而家賺得錢係啊！嗱，你睇下嗰啲深圳人好勁啊！佢呢個話，前深圳除咗首爾同埋孟買未去過，覺得嘅經濟啊城市啊都5名後邊嘅城市冇一個比得過深圳嘅。後邊有曼谷、吉隆坡、台北、雅加達、胡志明、孟買。咁喎唔知，可能係咧，可能我哋對深圳認識未夠咯。最緊要揾到錢啦，佢哋。最終埋單咧100蚊8毫，超抵食。18蚊、30蚊同埋30蚊出頭，咁啊白飯就4蚊一碗合理啦，茶位6蚊一位合理啦，100蚊8毫，唔使加收，100蚊3碟餸，你想點？問你想點？如果你淨係講餸係就係80蚊，係咪？剩低嗰20蚊係白飯同埋茶位嚟嘅，點有得咁多街坊嚟呢度食咧？廣東都係人傑地靈啊，買餸又平。我今朝去順德，又係街邊嗰啲市場，梗係唔夠廣州。唔係，你要睇乜嘢嘢嚇？你要睇乜嘢嘢就差唔多啦。大量不過就咁啊，有啲係會貴過嘅，但係大多數咧就差唔多啦嚇。廣州就唔會因為係大城市，所以就特別貴啦。同埋食嗰個荔枝非常之好，我今朝買咗荔枝桂味。順德人做生意就好啦。桂味㗎啦，而家就食桂味啦。係啊。因為飛子笑已經過咗啦，桂味啦。咁啊，再過啲咧就嗰個糯米糍啦。咁啊，自己三大品種咯，係啊。呢啲廣州人咧，咁以前後生嘅時候咁佢哋喺國企做，國企咧通常都有canteen，通常我哋會叫飯堂嘅。
一夠鐘咁啊去飯堂食飯啦。咁啊到而家退咗休啦，咁啊一夠鐘就過嚟飲茶啦。係梗係咁先開心嘅。呢棟樓咧上邊咧即係除咗辣嗰啲啊，外省嗰啲唔計啊，基本上我哋都試過啦。總體上都係平咯，各有特色。嗰日唔會全部做埋同一款蝦餃、同一款燒賣嘅，各有千秋，呢樣好。咁但係咧就始終不離一個就係最着數就係食客啦，梗係。係啊，你唔平唔得。啊，搭電梯咧。嚟到而家，我哋食飽飽6點半啊，差唔多，個天仲係光嘅。嗱咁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去前邊嗰個百貨商場嗰度問埋嗰個電器嗰個事情先。喺呢度啊，咁大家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要買嗰啲國寶電器啊，唔識嘅咁你咪啲商場就得㗎啦。京東係冇錯，京東最方便，無論係電話啊、各種啊、一晒電話即係聯繫安裝嘅電話咧。手提電話上面全部睇得到啦，知嗰個 sales 姐姐喺咪度啦，唔好理佢啦，我哋處理完先。近期咧，佢幫佢老豆嗰間屋話裝咗啲換咗啲電器啦，咁啊就係真係服務非常好。唔係啊，所有都係你只要喺京東落咗單，佢係1日之內2日嘅啫最多。即就算唔係聽日裝到，佢會即刻聯繫翻人先。2日就送到你嗰度。咁然之後咧就安裝咧就廠家嚟嘅。馬上京東咧就一路售後喺度跟蹤住㗎。跟住啱先食緊飯，仲打電話嚟問啊，係啊，究竟有冇安裝，係咪真係咁好咁嗰啲嚟啊？即係佢再嚟啊！即係佢驚嗰啲安裝嗰啲師傅氹啲老人家咁，唔會嘅，打幾次電話嚟問啊，係咪真係咁好啊咁咯？售後服務咯，真好嘅。我話要唔要咩電話啊咁樣？佢遙控入邊已經有一個售後服務。即係喺遙控後邊有。因為裝嗰個話俾我知咧，佢話你有個電話就已經係。因為裝嗰個佢唔係 sales，佢唔知 sales 係講得清楚啲嘢，一反開嗰個就已經揾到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哋2000蚊就裝一部空調啦。仲要包埋安裝。仲要已經係買貴嗰款啊！買平嗰啲仲好啊！咩都包晒，唔使啊！除非你要攬條攬啊，大1.5匹，係啊，夠晒糧啦，係真係好。所以咧，而家真係我而家先覺得真係哇！嗰啲電器服務真係。係啊，包括咧仲有啊，咁巧啊！上次我哋嚟咧買完之後咧，屋企嘅雪櫃壞鬼咗啊！係嘛？佢又唔係壞咗。但你唔記得咩？佢又好翻咁啊冇事啊！如果咪又要買個雪櫃啊！其實咧，以前咧好怕啲電器壞。係啊，以前怕嗱，無論你到從購買到維修到安裝，我自己一個人係做唔到嘅。你而家一個電話，人哋全部都嚟啦。係啊。全部嗰個廠家馬上派嚟。係啊。售後好到咩咁？係啊，安裝好晒，又有售後問你係咪真係好，又唔貴。最主要咧，人工平啊，中國內地人工平，真係太捲啦！所以捲得嚟咧，就所有服務都免費，裝空調都免費。咁嗱，今次咧就試過，即係因為有好多細節私隱嘅咧，費事影俾大家睇咧，真係好放心。工作業喎，都免費。最開始係咩都唔知嘅，咩都唔知。好驚啊！你裝高空嘅。係19樓啊！食飽飽，我哋又周圍行下啦。咁啊，我哋主要想去上星期咧，我哋去唔到嗰個商場啊，永旺喺前邊。琴日咧已經有公司小伙伴去嗰度睇過，佢話：好好啊，快啲去下啦！咁我就趁住今日去行下，同埋又冇落雨喎。上星期落雨落到飛起身咁，點半啲人收工，哇！條路咁光，好似朝頭早咁。好舒服啊！好舒服啊！落完雨。其實啊，夏天最想係落雨。係嗱，之前咧一路有好多觀眾留言，咁移居咗海外咧有咩好處同埋有咩唔好處，我哋樂觀啲睇啊。好處咧就係移居咗海外之後咧，佢哋都會學到好一身技能嘅。咩意思咧？譬如話水管爆咗咁，可能要自己整啊，梗係外邊人嚟貴啊嘛，而且仲要冇喎。點解整水喉喺廣州？我講喺廣州，我間房咧，我哋間房嗰盞燈咧。
咁佢係兩隻色會跳嘅，另外一隻色咧壞咗，到依家我都未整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唔識，我要叫人嚟整，我又懶。既然做得到，唔好整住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喺海外咧，你就要自己整，即得整啦。整水喉，一打個電話馬上上嚟啦。係啦，咁啊用咗時間，個房嗰個水喉爛咗，即係老啦、爛啦，咁好正常啦，嚇。打電話4嚿水，包工包料，全部搞掂晒。咁如果喺海外咧，就我唔知啊嚇，因為每個地方都唔同。換埋零件嘅全部。係，即係唔係包工包料咯？都係可能會4嚿水咯，我估嘅。咪睇下你要啲咩花款咯，有平㗎。你揀啲貴嘅，咁咪貴咯。因為佢固定㗎，嗰啲成本唔知70蚊定幾多。係人工係固定咗，因為佢公司嚟嘅。入邊啲零件咧，一項一項同你計㗎。係。咁你睇下你揀貴定平。咁喺內地咧，喺廣州啦，唔好講內地。通常咧，譬如話要整水喉咁，我哋通常咧會招龍幾樓下，我哋大家成日睇我哋影片會見到啲五金店，究竟做咩？其實佢有時候係會幫客人換同埋即係包工包料咁嘅，好平嘅啫。包括係裝冷氣，上次都講過啦嚇。海外應該都好貴，有觀眾留言過俾我聽嚇。無論係香港、新加坡，都唔好講話人哋翻鬼佬地方啦，係咪？仲貴咁啊？點啊？咪唔開冷氣咯？我表姐都試過，表姐喺澳洲讀書。啊，表姐點講話？開風扇。不過表姐講喺20年前嘅事嚇，即係仲係睇 Speed 嗰出電影嗰個年代去嗰邊讀書嘅，裝冷氣貴。係啊，你呢度啊，1000幾蚊一部空調。係啊，我哋睇啱嗰款已經係算貴㗎啦。係幾錢啊？4000蚊兩部啊？係啊係啊。4000蚊兩部，啊有啲1000幾999都有啊。係啊，係咪？1000零蚊啊，已經裝咗部空調。係啊，我哋啲人唔好揀啲咁差嘅，999都有啊。少一匹嘅呢都。係少一匹咯，咁涼咯。咁啊嗱，海外同埋喺內地最大嘅唔同就係咩咧？就海外咧，你哋可能會練就到一身本領，好似我哋阿爸阿媽細個嗰陣咁咧，自己去收水喉，自己去爆水管。我媽係好叻嘅，其實，但我老豆反而唔識嘅，你真係估唔到嘅。試過成個水喉爆咗以前。漏夜大年初一冇得整喎，咁咪去收咯。哇，幾囉嗦啊，搞到咁咧又試過咧屋企咧嗰間房啊，我最記得係疫情爆發封城之前嗰一晚，即係再前一晚，咁咧個女咧鎖咗自己喺間房裏邊開唔到，咁啊點啊？爭啲要叫消防員，咁啊又係叫啲哥哥上嚟搞掂咗佢啦。如果唔係自己搞啊，有排你搞啊！我話笑個女啊嗰陣，我話第2日封城，消防員唔嚟，我睇你點？係啊，喺內地嘅生活咧就係即係服務平啊，雖然收入又肯定係冇外邊咁高，咁但係使費亦都平嘅啫，啊，亦都係好便利。咁你話唉嗰啲外賣哥哥咁樣飛嚟飛去，搞到你唔方便。咁但係又諗下喎，你坐喺個辦公室，突然間肚餓，你想飲罐可樂。又話飲個奶茶咁點辦咧？你要落樓買啊？唔使啊，佢會送嚟嘅啦。今日中午咁，大家又睇上一集我食完嗰個早餐咧，中午其實係唔飽，食咗雲吞麵，好鬼難食。喺嗰度嗰間叫咩名唔講啦，俾錢咪得咯，送過嚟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好方便嘅。咁但喺海外就你要睇邊度啦。係啊，香港應該都可以嘅，但係如果你話翻鬼佬地方，我諗難啲咯，嗬。莫講話食雲吞麵啊，夜晚黑食都有啊。夜晚你想食蝦餃都有啊。如果喺廣州頭咧，我仲見到啊，嗱唔係講呢部車啊。咁我飲完茶等老婆嗰陣，見到個叔叔落嚟，咁啊要電動輪椅嘅，電動似呢個阿姨啦，不過呢個唔係電動嘅。阿姨咧個電動輪椅啊擺上車，跟住咧阿叔叔咧就自己行上的士，幾舒服啊！但係會出嘢為咗打車啫。平啊嘛，10零蚊啊，咁你想點啊？係咪？啊，飲少罐汽水都喺翻度啦，10零蚊喎。大家見我喺香港係咪唔敢打的士啊？貴啊嘛！喺內地廣州嗱，你如果喺呢度打架車去海珠區咁，10零蚊就搞掂。只不過我哋又行咗入嚟呢個商場喎，清平飯店，下次試下呢個啊，清平飯店，廣州老字號。呢度係食雞嘅，你覺得點啊？對得住個名咯。咁你其他啲都可以啊。都可以。反正我哋3個人咁啊，2個人叫3味餸咁啊，100零蚊咁啊有隻雞。
咁啊質素啊當然係比先頭嗰啲係要高，好正常。咁但係當然收費亦都係比先頭嗰啲要高，亦都好正常。不過豉油雞幾好喎。咁嗰個牛肉就正常啦，佢收20幾蚊，你想嗰啲牛肉係有幾靚啊？我又問你啦。咁啊肯定係有啲梳打粉熱過下，咁都理解。但係而家啲健身又做得到啊！係啊，因為嗰啲後生仔唔結婚，將啲錢留翻俾自己離譜啊！佢健身嘅成日咪係，咁有啲咧就計時間嘅，咁夜晚黑平啲，朝頭早啊貴啲，咁咪入錢落去咯。咁有啲咧就會員制，你一日24小時踎喺裏邊都冇人理你，咁裏邊有冷氣嘅，咁去到工作時間就有嗰啲教練喺度咁咯。有啲就有得沖涼，有啲就冇得沖涼嘅。咁就絕大部分都係冇得游水，游水嗰啲又好貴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都幾多人去啊！嗰啲健身室，大家睇我哋啲影片知嘅。即係其實主要係兩個牌子比較多咯。喺越秀同埋荔灣呢邊，後生仔啊中意食川菜，哇都要浸過啲水先食得啊！壽司郎，好鬼多人呢間壽司郎，長期排隊。後生好中意喺啲鋪頭做工，奶茶店個鋪頭咧，爺爺泡的茶。大家知唔知咩意思？考下大家。爺爺不泡茶，邊個泡茶咧？咪奶奶泡茶咯。奶奶泡茶咪即係奶茶咯。咁都得。我去睇緊人哋啲價格。呢餐廳咧裏邊音樂好大，所以我唔中意入去拍。一方面啲食物咧又唔係我哋最愛啦，差唔多。我上次喺珠江新城喎。珠江新城。獵德村嗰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裏邊音樂太勁啦。早幾日有一集影片咧，我咪飲咖啡嘅，去永慶坊飲咖啡，裏邊有音樂，改咗3版，啲音樂過唔到版權，好鬼驚啊！我哋去飲茶樓嗰啲就唔會啦，改3版啊！唔中意太嘈啊，佢哋中意傾偈啊嘛，啲叔叔阿姨，其實我都係，仲有幾個月就開全運會咯喎。嗱，廣東、香港、澳門係咪？2025年全運會啊嘛，講緊係啊。全國運動會啊嘛，有嗰啲公仔嗰個係海豚嚟㗎，嗰個係啊，白海豚嚟㗎，呢個公仔係。幾好睇喎，45蚊一個。係嘛？45蚊一個。呢啲係嗰啲全運會嗰啲周邊產品。行商場舒服啊！因為上一集咪帶大家行個商場嘅，咁啊嗰陣係朝頭早冇乜人，好正常啊。傍晚嘅商場就係咁啊，廣州。仲要廣州人已經唔算中意行商場嘅。會咯，我哋嚟到佢又關咗門喎，因為琴日係試開業啊，而家要等到6點咋。試營業期間到6點咋，今日佢星期4咯，調整為10點到6點。哎呀，該會咯。睇下特價啦，19蚊9好平咩？都算平咯。搶購中，搶購榴蓮啊！我哋同呢間醫行都冇乜緣分，2次嚟到都關咗門。琴日啊有同事嚟到就入去買得好暢快。哇！逼人逼到傻啊！係啊，邊度搶得到啊？啲榴蓮聽日係抵。係咪？邊度搶得到啊？搶唔到，就睇就睇唔到啦。咁啊，講下附近樓價都好啊嚇。附近嘅樓盤咧就非常之多嘅。咁啊，譬如面前呢一個咁，又或者啱啱商場嗰個咁。商場呢度咧叫新光城市廣場啊，4.6萬，即係4.6萬蚊1平方米。咁啊，2000年落成，哇，500幾萬。我啱先新嗰個抵喎。睇完呢個先講新嗰個啦。呢個係100平方米要賣到508萬，即係5萬蚊1平方米啦。咁佢裝修好嘅，即係靚嘅喺附近啊嚇。哇，咁企地，
我望到咁樣嘅景，高層精裝啊，呢啲都可以算啊。個廚房啊，你真係一買咗入住得㗎咯喎。我啱先個位咧。連去買啲電器都唔使啦，可能。佢淨係得嗰幾張相嘅啫。電器都包埋啦。電器都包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可能係會貴少少有裝修嘅。哇！下邊呢啲又係新光城市廣場。嗱，你睇下。嗱，呢個66平方米啦，個裝修冇咁靚。即係你睇住個自己嗰個銀包咁樣嚟買嘅，梗係。即係呢個貸款，以前係貸款嚟買，而家就咁你睇你自己啊銀包嚟買最緊要。呢個就冇3D 嘅，呢個淨係得相。啱先嗰啲咧係呢啲可能係私人放出嚟㗎啦。啱先嗰啲係嗰啲炒樓嘅裝修。仲有啲30幾平方。係喎，呢個最舊㗎啦，可能係。呢啲就呢個都係新光城市廣場咩？唔係㗎。有咁細嘅咩？係咯，而且應該唔係，冇理由咁平。有88，嗱睇下88嘅雙地鐵，係咪公寓嚟㗎？呢個應該唔係，邊有咁樣嘅？有啊，真係啊嗱。係喎。公寓式啊嗱，即係如果你話一個人啊，都係可以啊嗱，呢啲係咪㗎？嗱88，即係譬如你話翻嚟啊退休啊或者咩嘢啊咁樣可以啊呢一種，即係細間咁樣咯，即係你久唔久翻下嚟嗰啲咧，你又唔係啊咁你88萬咁樣有個落腳點咁樣咯。斜對面呢一棟咧嗱，平時一架車係停喺呢度啦嚇。呢一棟咧就叫做世紀廣場啊，就係之前講過話，有一次有觀眾咧請你食嗰個菠蘿乾嗰個咧，就係住呢度。佢仲要攞翻佢哋嗰個咩嘢啊嘛？係啦，攞翻佢哋嗰個美國嘅，攞翻美國嘅，攞翻個門牌號碼，因為佢呢度以前拆遷咗啊嘛，佢間舊屋有個門牌啊嘛，咁佢就攞翻去紀念咯。咁然之後可能而家又買翻呢度啊嘛。呢個啦。世紀廣場係啊，94平方嘅360萬，3萬蚊一方咯。3萬蚊咯，35000蚊咯。呢啲裝修就睇你自己喜唔喜歡啊。唔喜歡嘅，唔喜歡就要重新做過啦。係啊，你裝修都係二手㗎。係二手樓嚟嘅。嗱，呢邊全部二手啦，就係啱先嗰個係一手㗎咋。全部都300幾萬㗎。4萬幾蚊一平方米一方咯，係啦。呢個呢種就32000咯，即係而家你對住呢度。細間啲啦，呢個就。係啊。呢啲好鬼亂嘅，呢啲二手㗎嘛。嗱，最靚啊就係。再遠啲啊！呢個喺邊度咧？呢個大河路，大河路大家應該知邊啦。惠城花園，咁大河路拆遷咗之後咧，就變咗惠城花園咯，幾靚喎！佢呢個係住宅嚟嘅啫，88萬啊！住宅同埋公寓有冇咩唔同啊？咁梗係有唔同啦，貴啲咯。咁但係其實住起身都一樣嘅啫。咁但係咧就二手買賣就容易好多咯。呢個都要賣到係3萬蚊一平方米，但係呢間幾好嘅嗬。鏡頭正前方個老婆一直喺度講話嗰間新嗰個好好嘅，佢講緊邊個咧？就係講緊呢個力信西關雅築啊！呢個新落成嘅，落成咗無耐嘅啫。2022年而家賣緊45000蚊一平方米，應該可以講係咧附近最新最好嘅啦。22年落成，咁快就有咁多二手。不過咧佢落成之前咧，其實有好長一段時間都係爛尾樓嚟㗎。咁後尾咧就呢個集團就盤活翻佢咯。而家就梗係冇問題嘅嚇。所以咧佢嘅年代啊係會比較久遠。其實咧都係疫情之後先至落成嘅啫。嗱，去到成300萬啦。呢個係全新一手嘅意思咧，就即係一手啦嚇，就唔係二手嘅。如果你喺度住呢啲社區咁啊，好安全啊！好便捷嘅嗱，前邊幾紮先生就喺度查緊身份證啦。喂，呢邊行入去咧，有好多
老社區啦，呢邊又有商場啦，幾舒服啊！對面係停車場啦。平時咧，如果我停車嘅話咧，就會搜索世紀廣場。咁我就知道，就算喺順德翻嚟都唔使驚認唔到路噶嘛。而家7點啦，咁啊好多人都已經收工啦，條街越嚟越旺。可能有好多人咧都想嚟永旺超市購物嘅，但係殊不知冇開門咯。頭我哋講嗰個咪就係呢個樓盤咯，力信西關雅築，正啊，雙地鐵，又係老城區。早買嗰啲有啲貴啊，而家真係抵買，咪即係平咗好多啊！咁如果你係早到以前爛尾嗰陣係最貴添，而家呢個時間好啊，睇住佢疫情嗰陣仲係起緊嘅，而家就起咗好多年，但係入住率高啊，真係高，同埋佢有咁大咁多單位啦，都有咁嘅入住率，算幾好嘅。處就係便利啦，係啊，旺咯，地鐵站咯，同一個地鐵站有交換咯，然之後再往前行就係西華路咯，呢邊就係龍津路咯，啱喺龍津路同埋西華路嘅中間，而家咧都匆匆忙忙趕住收工，係咪好繁忙嘅景象啊？所以咧喺廣州其實置業咧，如果做一個投資咧，咁當然你要睇價位嘅。都未係一個可以用世紀末日嚟形容咯，咁多牛馬係咪？係啊，你需要開唔多少少方法。而家係樓，其實我覺得唔需要。唔需要好似深圳咁。梗係啦。梗係每個城市有佢自己特色㗎嘛。有個特點㗎嘛，你要睇到天際線啊嘛。係。一望過全部都係樓嗰邊舒服嘅啫。嗯。睇白佢以為高。後生就中意呢啲嘢，呢個係賣咩？賣嗰啲公仔啊！嗰間公司上市公司咧，賺咗好多錢，即係唔係呢間啊？咁勁嘅喎，賣嗰啲盲盒咯，係啊！而家啲後生就係中意呢啲嘅。好耐之前，我曾經一次就係經過呢個門口，咁佢哋就要坐熱嗰個商場啊，就喺呢度啊，咁啊請咗啲人嚟跳舞咁樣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一家幾口，佢就唔係廣州人嚟嘅，邊度我梗係唔知啊，但係個廣東人嘅，我聽到佢講廣東話行過，咁個仔咧就攞部手機出嚟影咗張相，好中意，乜後生中意好正常，跟住佢老豆由頭到尾鬧個仔，鬧到曉飛啊！佢話不學無術，中意啲嘢冇用，你以後就冇用，總之係鬧個仔咩咁。其實我當時好想上去同嗰阿叔講嘅，你知唔知啲公司上市咧幾多百億㗎？係啊，咁雖然你個仔未必係能夠令到佢上到市，但係以後年輕人啲經濟就係咁噶啦，你唔可以用老嗰套去諗佢。包括我哋個女都係，我哋女讀書就不是太叻㗎啦，好老實講。但係佢喜歡咩咧，我哋都好鼓勵佢去做嘅。譬如話嗱，但係咧，我個女雖然讀書唔叻喎，早排大家睇唔睇見？佢係咪識得喺屋企煮飯啊？啊，呢啲就係佢讀書唔叻換翻嚟嘅好處。好多嗰啲呢幾日高考嗰啲成績出咗啦，嗰啲人啊700幾分嗰啲，其實煮飯分分鐘冇我女咁叻嘅，都老懷安慰係嘛？呢啲公仔咁，即係雖然我哋唔可以用一個金錢去衡量，但係確實爸爸咧認為個仔最孝順就係賺到錢，賺到錢就係孝順。咁其實呢啲係可以賺到好多錢。都係陳家祠地鐵站啊，咁好舊嘅，所以咧見到上邊字都唔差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係舊嘅地鐵站啊，所以咧喺楊濤廣場呢一側咧，其實兩個出入口 A 口或 B 口咧都係上嚟嗰段有手扶電梯咯，落去咧都係要靠步行㗎。咁啊，至於係陳家祠廣場嗰邊就唔需要嘅，就有手扶電梯咯。呢度咧地鐵1號線啊，呢幾日咧都大家睇過地鐵1號線，咁啊仲有8號線嘅。至於我哋咧，其實係坐8號線，唔坐1號線，去到西村轉線，轉5號線。因為條線路比較舊，所以呢個站廳咧啲燈咧就唔係好光嘅，咁冇辦法㗎啦。
咁又有觀眾又話：喂，點解佢唔可以整光啲換啊嘛？大家要知道，首先咧呢個地鐵站啊，起咗已經係30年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啲電啊，如果係要加大嗰個電力嘅咧，我諗都幾麻煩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會見到啲燈點解咁暗咧？其實有幾個站都係咁㗎。什麼烈士陵園啊、龍崗所啊嗰啲都咁啊，反而去到天河即係體育西會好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嗰啲啲廣告咧，全部關晒佢啊。應該就係呢個原因啦。為咗慳電同埋唔好咁熱咯。節能啊，啱。節能啱，係啊，啱㗎。咁都幾多人坐地鐵啊？廣州啊，最實際嘅。係。應該係咁啊咁，你唔好話咩嘢。衝大頭鬼唔會嘅。慳得就慳。廣州人。咁仲有嗱呢幅相咧，就係早幾日咧，我哋東山口嗰度咯，咪東山口啦。咧喺地鐵啊，而家新開嘅地鐵站咧，好多都會有洗手間嘅。咁嗱，佢哋會睇到㗎啦啊。咁有啲咧仲會喺月台下邊嘅。咁啊，你要搞清楚佢咯。新開嗰啲大多數都會有嘅，舊嗰啲就冇嘅。真多人啊！咁多人，我發現好似呢排又多翻啲人咁嘅，係咩原因？可能咁巧嘅啫。早2個星期咧，我哋就係揸車啊，或者喺條路見到咧，點解會人都唔見晒嘅咧？有時咧大節日，即係有佢哋啲人翻鄉下，咪少人咯。哦，咪係，因為咧，實廣州始終係好多人嚟打工啊，可能過節端午節啊，可能嗰排佢哋翻鄉下。咁同埋咧，廣州就唔同香港㗎。廣州人就比較實際。廣州坐手扶梯咧，你係唔需要企埋一邊嘅。即係你叫佢食一餐飯，可能好捨得。但係你話叫佢話慳幾個月買個手袋啊，諗就少啲啦。少啲啊，或者着到身光頸靚嗰啲。因為廣州天氣熱啊，咁你着到咁花枝招展就唔作用不大嘅。舒服踢對拖鞋。係啊。我哋算好啦，冇踢拖鞋。係啊。